師手仔聲真係好聽。好驚好驚。國際金融中心商場香港站 Next IFC Mall Hong Kong Station 下一站國際金融中心商場香港站。哇！呢架車從來都未試過總站站。邊個？681。681嚟啊！銅鑼灣夾就多。我第一次夾。銅鑼灣開始夾白多。啲彎係夾出嚟嘅，唔係轉得係夾彎嘅。係咯。成包都有啊！2026年1月25日起，除座位已设有安全带，乘客必须佩戴。哇！做水過嘅上車7年個司機。宣傳人。以為又跑緊我，佢話跑先夠快，好可能最斜。唔係佢嘅馬師夠快攞正佢點上咧？呢個佢行呢度直過金鐘喎，咁咪好快？你諗住邊個去咁樣佢勾翻入去添喎，呢個你話教到山路車，你話教到山路車咧，根本都呢部機係唔會落行地嘅。我都冇諗過會落行地今日。咁你都冇諗過有馬師啊？就係咁啱路添啦，勉強啱路。勉強。
你唔可以話佢啱路喎。你尖沙咀仲要食夾6拜1啱路？係啊，你仲要翻和斜喎，唔係直接翻你阿嫲嗰度喎。呢個就快轉出嚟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坐好入邊。翻阿嫲嗰度都話啱路喎。唔啱喎。點解咧？啱路冇呢部雞。係喎。下一站，京东偶居中心太古广场。如果啱路咧，係唔會有兩部機嘅。哦。即係你係佢入邊嗰唔入嚟。我呢個最。入一勁入我原來佢係出，多少入去？因為我原來佢呢跟呢條路轉得呢條路唔轉得，18咪唔得咗。只不過你唔係打嘅，點解再咁樣睇上中社電信。上次我係呢個緊681啊嘛。啊。然後就點解急連唔會去呢個，去咗隔離嗰度。去咗隔離呢度。哦，金鐘廊啊，唔係呢個啊。金鐘廊幾時搬咗馬路唔知㗎。我哋去呢個係咩太古廣場？好似唔係太古，唔知。總之個啲都係啲你買唔起嘅嘢啦。係咯。嗰啲啦，你部買唔起嘅啦。哇！幾快。進取老成。咁樣斬曬間嘢，有嘢睇喎。有角落喎，咁你冇扣啊啦？我哋今日談緊嘢㗎嘛？冇扣啊！呢個有冇小北行緊去咯？唔知喎。我哋前你今日打唔打機啊？喂，真係你今日打唔打機啊？跟住咧，喂，你咩？你真喺你隔離咩？你落山唔做啊？喂，你諗唔諗？喂。唔係，你能唔能攞新揾我啊？
你揾我啫，就然之後翻歸咯。如果我拉知咩表現啊？呢電話咁咧就要聽現狀咁啊，再打尾巴啦，跟住佢又 OK，跟住點解但係我講呢個呢個窿係邊個設計啊？為把先咪設計，唔係我個邊個設計啊？唔知喎。咁好人嘅，咁好嘅點解？點解設計得咁好㗎？係咯。我也是要充燈啊！嗯，嗰下是要充燈啊！黃咗啦嘛已經，算係算啦。黃燈你順就要充大個。係咯。佢如果剎唔切車咧，其實係啊。我真係衝到咧，唔識諗剎車呢樣嘢嘅。消防公路。過埋維園啊，上公路。未上公路都飛啦已經。我上過公路，唔敢上載。即係佢真係最初幫嘅時候，你落車要連個司機咯。係咯。即係發揮個晚師嘅功力度。那天我跟公豬所B 六個司 B 六嗰部晚師，個司機嘥晒架晚師。係咯，嘥咗條魚啊！
3日個婚禮，係咯。冇車嘅。嗯。唔衝埋去嘅。係咯。哇！冇車㗎嘛。灣仔冇人。唔係冇人，係冇車。人咧係呢個大把。記清行徑即刻都踢喎。吉言拍行徑，吉言到冇嗰座吉言。下一站銅鑼灣，薩德新街，龍光百貨，銅鑼灣站。三門山區特別零舍好聽嘅。個山區係蟹絲焗油。係呢個去大老山隧道680塊啲定681塊啲㗎？梗係681啦。係好多添。係喎，680上起兜喎。係啊。我呢支有冇差？6個手機冇幾？穩陣實話夠用嘅。你加我6個黑心有幾多？咩啊？幾個啊99。夠啦，如果我可以差4次啊！咁誇張？係啊，我記得買歌㗎嘛，嗰陣我間火炭嗰間嘢做嗰陣。今日嘅38縮短咗喎。係喎。係喎，點解合併咗我縮短咗架車嘅？42合併咗架又縮短咗架車嘅。係咯，點解嘅？係咯，點解嘅？點解嘅？佢唔加長邊個指喎，仲要縮短喎。加長點加？加長加個咩？加0.8米。佢要入嗰個4位喎。下一站新八圖。
38入邊個細位啊？ 970嗰個咯，改路直去啊，改直去啊，係咯，喺嗰度落啊。咁咪嗰置富花園冇站咯，記得嗰置富花園個站咯，似。好似係喎。係喎，改唔到喎。同埋轉個彎嗰個站咯，兩個站咯，似㗎。好似兩邊嘅跟嗰邊唔知兩個站，呢個站咧又係，咩兩一樣？好啊，咁遲先上車，早集上。中站上，咁佢已經冇咗車頭啦。呢個站咪揾雙位，傷殘位嘅。嚇？傷殘位啊！你唔落緊車頭。跟住嗰件我要長期感機啦。佢連升一下部機，佢係連升一下佢部機都即刻冧咯。太強啦！喺步嗰陣。唔係已經叫馬斯啊 A95。唔係點解我架車要叫馬斯啊？你架車？跟住有之後起步快啊嘛架車。趕過最後一個站咯喎。係啊。起機啦！展現出馬式嘅實力。你條公路變長咗喎。變長咗喎。點解咧？你本來大學生隧道落。係喎。而家變馬鞍山市中心落。係喎。1個鐘到啦，大概呢個時間1個鐘鬆啲。馬鞍山人冇乜跟嘅馬鞍山人，但係可以兜個圈咯。要兜落去泳池嗰度再咬翻出嚟咯。但係高唔會撞得好多時間嘅。係咯。仲有佢唔行我最討厭嗰段路。咩啊？係咯。沙田醫院。係咯，佢唔行嗰度。我最討厭嗰條路㗎，佢唔行嗰條路喎。係咯。你行隔離條高速公路喎。係咯。起機啦！起機啦！咪上埋呢度先，其實嗰時。你飛啦！上次拍山路，今次拍公路，下次拍平路。下2號啊！下次16啊！下次16。下次拍翻我最中意嘅路線16先。
跟住拍一條線㗎。嗯，點知咁晚先㗎？點知咁晚先出嚟啊？係咁衝喎，個司機又進取，部車又進取。絕配啊！過開半個鐘內嘅事，過開係半個鐘內嘅事。27分咯，已經到達呢度嘅公樹入口咯。係咯。
出去，这还真的可以这样。下一站，大老山4号巴士转车站香港恒生大街。
唔該菜啊，阿叔做啊？算啦，去邊站？成日工作瞓着咗，係咯，咩啊？成日工作瞓着咗，邊個啊？係咯，係咯，係地木有神，係咯。嗰個又鬼咁早起身，你唔發覺咩？跟住我放假，你放假，你放假又去咩啊？又唔係追車，係踩單車啦，又要做起身搞屋企嘢啦，有嘅話。追車又唔係日日嘅，我嘅間唔中係遊車河嘅。應該係以前翻10幾11件嗰件事，嗰陣就好多，係咪啊？其實你嗰遊車河嘅今日主靚，係啊，係我嘅最後先至嗰日咁晚先行600隻啫。係咯。你之前去油站去玩嗰啲冇翻嗰啲都冇玩少啲㗎，係咪啊？油站？唔係啊，之前啊翻食嘢嗰啲未翻晏晝㗎嘛，嗰啲都冇咁個黑眼瞓㗎，你話係咪啊？不過間唔中都合下咯。間唔中咯，但係冇咁密咯。咁一啲長途嘅會咯。係咯。上次喺金鐘翻格樓山雪嘅話，我係諗住上610嘅，我諗下都係算數啦，冇嘥頭。冇啦，未必有咯。所以我今日夾翻680，我係諗過上610㗎。我又冇得限住食，即係咁佢又唔入去入邊電車路嗰個又可能會好少少嘅。唔知。其實咁樣行咧，你話想坐孖位嗰機就真係難。我冇所謂嗰陣。單機位就都有機會。其實我冇乜所謂，因為我自己一條友啫嘛。哦。我自己其他冇所謂啦。係啊。佢要加入去嗰個站。冇車唔夠啊！主要冇車唔夠㗎。係啊。又話有啲唔夠，而家個整下又整個全部都夠啊！可能急嘅車咯，可能嗰啲神咁早嘅急嘅車唔夠咯，唔知啊。佢大部分都夠啊，其實真係。夠都冇用㗎，又冇位坐又冇食嘅。落客咯。上都冇得上。落客咯。落客就有咧上冇啊嘛嗰邊。嗰邊？係嗰邊係冇，嗰邊就轉車。你焗住咪焗啲慢嗰啲咯。
冇咁旺嗰啲咯，咩814啊，轉車啊？出旺角咪唔好夾87啲，夾814咪好啲咯。咩啊？轉車啊？都唔知轉乜，不過唔知轉乜，但係佢嗰上高有個直句幾乜車？同埋如果你撈偏嘅咁8唔 K 咪有車 B B 坐咯。唔知㗎。又有車 B B 又有 A B G 咯。3咩 AVB 得之一。雖然唔至於用3咩，雖然唔會。你可以理解咯，可以睇下有冇車 B B 啊咁。有嘅都唔落車啦。有嘅你都趕唔切啦。係咯。得，如果佢唔係開先嘅話。坐680區內線。有冇分嘅？上次先坐完680區內。馬鞍山去馬鞍山。嗰次搭的士啊。好啊。係咯，好啊。好彩個廁所尚算乾淨啫。681後邊就加680。680。哇，10幾號。而家10點啊？係啊，58分啊！啱啱58，10秒鐘係沙田啦。我翻嗰程去啊？咩啊？我好似睇唔似蠟筆小新喎。點解啊？我執完嘢，我未必有車喎。你未執嘢嘅咩？未。就算你執咗，你都未必有車喎。係啊。你有冇得翻睇啊？冇喎，唔知喎。
個商屋企啊，俾佢揾到條路，佢有4-5個爆爆嘅電子啊，你哋啊，係啊，打咗啦，係啊。好嚴重啊！喂，好啊！個鐘聲都吉住。我就死啦！關我就冇人讓俾我。下一站国安花园。太超！我呢度係咯，有人同我講啊，喺個波度叫我講，以為係反光，唔知係沙布。就個半鐘時間啦。係咯，係啊嘛，按手啊，地方按手。聽日有啊，有，聽日預備下搞啲嘢，少少。係啊，有少少，有少少嘢做咧，星期2實冇會啊，星期好。啲要轉車咗翻嚟要轉車。係啊，佢嚟走啊！好喎，係啊，我想要，我想要23條呢條友喎，想23條呢條友。係啊。係啊，你不如猜10個23條友過嚟啦，就可以左個貼齊俾佢哋。係。佢嘅錢又唔係你嚟奉獻㗎嘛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冇教士啊！我哋真係冇冇教士。唔係，係咪啊？好啊！花生幾時做義務教士啊？做咗就過嚟啦。係咯，做咗就過嚟。係啊，有權呢講嘢。即係又有啊，又有啊，阿媽話，送邊個啊？我想要面嘅答案。甜香，送美香咁但美香。
哦，係，咪送個健康啦，健康。健偉同禮香咪健康。如果你發現你深圳係咁樣嘅地我最想要嘅就係記得係啊，係啊，係點解要一個揼一個啊？你真係問啲喎你。嗯。咁好啊，係嘅，唔係。就算幾個我都睇唔到幾一集。冇拍新片啊，繼續大過海。就算幾個我都睇唔到幾一集。嗯。係啊。睇埋先之後廿個掣嘅喎。嗯，得唔得啦？你麻鬧你鬧死你鬧死你。係啊。佢話好啊，翻緊屋企啊！你諗下，你個86K 定85K好過？係咪？ 86K 快啲喎。係啊，計86K 你嘅生日翻返去喎。不過你行街其實85K 都差唔多。係啊。你就有一個冇扣嘅選擇咯。呢個選擇唔使諗嘅。唔係冇啊嗱，你唔會夾40的時啩？可以嘅。你咁有錢。我頭先我見到長記，我同佢打邊爐啊！我哋成間幾多40分？係啊。成班走咗出馬路。嗯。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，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擇乘搭最快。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rriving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.